2026年2月28號啊，2月最後一日啦，聽日3月1號啦，晚上嘅9點鐘，圖表學人。今日特別節目啦，特別節目，因為嚟緊我對住個人，當然新咗人就唔喺香港啦，咁就但係咧就都終於發生咗啦，就係呢個打 Q 呢個伊朗啦，一定打㗎啦，咁頭先有網友希維爸爸又話，又俾我貼咗有幾難貼啊！美國佬次次擺真一隻船喺度都係喐你㗎啦。咁其實琴日都已經話呢個福特號已經係到咗以色列出邊嘅，咁即係擺明做防空啦。咁就即係時間近㗎啦嚇。咁就兩艘航空母艦咪兩個位，一個咧就喺呢個阿拉伯海，一隻咧就喺地中海啊。咁就即係兩邊就已經擺咗兩隻戰艦喺度。航空母艦咁點會唔打？屌都屎忽痕咩？呢啲一日使用幾多錢啊？即係呢啲戰艦係咪？咁就所以呢個勢在必行嘅啦。我就覺得一啲都唔詫異嚇，又唔會話哇呢個又打仗啦，唔係咁，其實冇得打嘅，都係即係打曱甴嘅啫。我覺得都係伊朗嗰啲沙 Q 氣啦，邊得打係咪？咁就啱啱睇完阿 Trump 喺電視，即係喺直播裏邊講今次個襲擊，即係今次喐佢啦嚇。咁伊朗亦都隨即就反攻啦，咁就炸 Q 美國佬喺巴林啦，喺科威特啦，咁就喺卡塔爾啦，喺利雅得沙地啦，咁嗰啲據點啊，即係嗰度有美軍基地嘅。以前我喺科威特住咧，咁就喺科威特嘅北邊啊嚇，因為南邊科威特係一個灣，一個 U 型，係呢個。Gulf 裏邊嗰個海灣裏邊最篤篤嘅國家嚟噶嘛，隔離就接壤就係伊朗噶啦嚇。咁嗰時我仲記得咧，就上一次打呢伊朗，即係揮軍打呢個伊拉克嘅時候咧，伊拉克就射一支蠶色導彈入去科威特，今日諗住懟冧個皇帝。咁嗰時我喺現場啊嚇，咁就我喺現場意思即係我喺嗰度，喺科威特嗰度就我唔係被炸嗰現場，但係炸嗰個皇宮同嗰個商場咧，距離都唔夠400米，咁就喺伊拉克就射支飛毛腿導彈過嚟咧，咁就喐呢個諗住懟冧呢個科威特個王儲個皇宮，因為佢喺皇宮裏邊噶嘛，咁啊射喺隔離嗰個叫 Sharq SHARQ 啊，Sharq 當年係基本上科威特最靚嘅商場啦，好多啲當地人咧就每日冇嘢做咧，就係裏邊涼冷氣啊，咁樣行圈啊，行嚟行去行，不斷喺度行圈，一圈又一圈，咁啊成個下晝就係飲下咖啡啊，行圈啊，咁就過一日噶啦嚇，咁就炸個 Sharq 嚇。咁當其時我仲記得 BBC 訪問一個 Kuwaiti 嗰個就我同事啦，我個 staff 嚟嘅，咁就訪問佢就叻唔切就我上咗 BBC 啊，我上 CNN 啊咁樣，啊原來事隔都差唔多20年前嘅事啦，20幾年前嘅事啦。咁咧就咁啊喺科威特咧就係即係喺北邊咧有一個叫 Camp Doha 嘅，咁 Camp Doha 裏邊就係美軍基地啦嚇，美軍嘅陸軍基地。咁 Camp Doha 咧就唔係空軍基地，係陸軍基地。咁但係 Camp Doha 咧就係喺科威特唯一可以買到豬扒嘅地方。嗱，如果我想食豬扒咧，想飲啤酒咧，就喺 Camp Doha 啦。咁 Camp Doha 咁就攞本護照入咧，就俾我哋入去嚇，即係就去可以咧就食到豬扒啦，可以買到啤酒啦咁樣。咁當然啦，喺裏邊 consume 啦，就唔好攞出嚟。咁啊，另外咧卡塔爾咧就其實卡塔爾係美國一個 airline 嚟嘅，即係一個自己有一個好朋友嚟嘅。咁我嗰時我喺卡塔爾我喺多哈住嘅時候咧，我就住嗰個 apartment 咧，咁就對面對到正咧就係機場條跑道，咁啊好多軍機起飛嘅，嗰啲 C131啊。嗰啲咁嘅，就嗰時我又冇見到 B52啦，就最主要啲運輸機不斷大量運輸機咧，就即係升降啦，美軍嗰啲我講緊嚇，咁所以咧就幾過癮嘅嚇，咁就即係卡塔爾其實就係空軍嘅樞紐，美軍喺中東嘅空軍樞紐嚟嘅嚇。咁另外咧就巴林啦，巴林咁就我而家先知，原來佢話艦隊咧，佢話係即係第5艦隊嘅中東嘅 headquarters 啦嚇。咁即係分開嘅，空軍就喺卡塔爾，主力就喺卡塔爾啊。咁就海軍就喺巴林，咁就喐佢啦，互喐啦。咁而家就我相信海灣國家咧就而家停晒㗎啦。成個中東包括香港國泰飛杜拜啊，咁啊當然啦，阿聯酋航空啊，即係 Emirates 啊。呢個 Etihad 啦，即係阿布達比 Airlines 啊，海灣 Gulf Airways 啊，
呢個所有停晒，成個海灣成個空域停晒啊！咁香港有好多人咧就過完年翻英國咧就好中意就買Emirates 啦，買 Emirates 咧就經杜拜轉機又翻英國，翻曼城啊，翻倫敦咁樣。咁啊大鑊啦，全部停晒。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某程度上咧就海灣國家咧都我估停一個禮拜到啦嚇。起碼咁等到即係伊朗就已經即係擺明所有嗰啲飛彈打殘晒啦，嗰啲發射基地咁啊先至一飛啦，冇計嘅喎。咁所以咧，咁當然啦，海灣國家就會俾壓力美國，喂，你玩啦，屌，第日輸緊好多錢㗎，你一定要俾條山路我行啊，大佬。咁就個事情唔使我多講，你喺新聞睇到啦。記住唔好睇華文傳媒喎，華文傳媒就唔會同你講真相㗎，咁就睇下啲外國新聞啦。咁當然啦，呢個 BBC 嗰啲死左膠、死左翼、啲死左報啊，咁包括呢個 CNN 嗰啲都死左報啦，咁就即係好偏頗啦。當然啦，咁就攞個資訊啦。咁但係對於佢啲 comment 啊，你問我就唔會信嘅，都唔需要信嚇。永遠都係記住嗱，睇我哋節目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獨立思考。你攞完資訊，跟住你自己用你自己獨立思考，諗下件事係點樣，應該係點，將會係點，係咪？咁譬如我自己諗，伊朗就冇得打啦，擺明係咪？喂，大佬上次丟布炸彈，擺明就對冧你啦，喺你德黑蘭裏邊刺殺呢個哈馬斯個大佬嚇，跟住上一任嘅就即場擊殺你呢個革命衛隊嗰個指揮官，係咪？咁就擺明就冇得打㗎啦。咁我覺得今次咧就鬆下阿 Trump 就即係 show 下啲 muscle 啦。咁我相信都會好快，唔會拖太耐，因為唔會係今次唔係一啲即係我哋叫做派啲陸軍部隊啊、派海軍啊、派軍人落去喺度佔領佢個海港啊，跟住打上去好似諾曼第登陸咁樣，唔係嗰隻啊嘛，係軍佢啫嘛，係咪先？軍到咁上下，軍到夠咯，咁咪用晒啲舊武器，美國佬咁咪停咯，係咪？咁你都同一時間，你啲自己啲喺中東嗰啲盟友，都會炸你型啊！喂，係咪呀？雖然你啊射飛彈收多錢啫，咁但係都咩㗎？都有嗰個經濟損失㗎啦！呢啲阿聯酋啊，阿聯酋嗰個盒係一個即係飛機樞紐嚟㗎嘛嚇。咁所以咧，我相信唔會太耐嘅嚇，咁就幾天啦。咁嗱呢條料咧就一定會發生嘅問題係幾時啫？咁所以咧就好應咧，我哋上一集或者唔係上一集啦，應該係2個禮拜前叫大家買黃金啦，係咪？買黃金買白銀嗱，琴晚黃金同白銀咧都已經趌咗上嚟㗎啦。咁同上一集咧，即係講幾日前咧，我都話今次啲黃金，如果你買7299，起碼升10%，因為黃金應該起碼升到5%。我相信如果禮拜一翻嚟就應該跳 gap 開咗上去㗎啦。咁就如果你有買到嗰啲，應該都有1成，我相信都唔係太難嘅，係咪？咁就另外咧，就上一集講過咧，就係買嗰隻752啦，恒生科技指數2倍睇跌啦。咁應該翻嚟我睇禮拜一都應該死啩，咁都唔死，屌唔好玩啦，係嘛？咁希望跌翻2-3%，咁都有6-7%執啊！我自己又講緊啦，唔係講緊你哋。記住呢個節目咧，不構成任何買賣股票啊、金融產品嘅邀約啊。我講翻我自己嗰啲盤，我自己啲 view 嘅咋，我冇叫你買啊，冇叫你跟我買，大佬啊，你自己啊，即係深思熟慮啊。買賣股票、投資金融產品令你傾家蕩產嘅，死無全屍嘅，家破人亡嘅，記住啊。咁就千祈唔好用呢樣嘢咧，諗住去炒呢啲咧，發唔到達嘅。你要發達咧，就做好你而家自己份工。做好本分啊，或者做多啲啊，記住蝕底真係便宜，唔好諗住斤計較嚇。我以前有位高人咧就教細佬嗱，大佬教你一句啦，蝕底真係便宜咁樣。咁跟住咧，我就將呢句説話同另外一個朋友講，另外一個朋友就即刻串我，係啊，佢便宜晒啊嘛，你蝕底晒啊嘛。我話又如何？就算係咁又點啊？人生匆匆係咪？又話邊個蝕底邊個便宜啊？唔去害人咪得咯，係咪？咁有時啲嘢做多腳蝕，有時個天有安排嘅。你蝕底咗啲嘢，做多啲嘢，行多一步，或者做耐啲，咁可能 turn out 咧就撞到個貴人，個貴人就幫你翻身噶嘛，係咪啊？我唔係㗎，所以啲嘢嚇，千祈即係唔使一步通書睇到老，我又覺得嚇怕蝕底啊，千祈唔好怕蝕底。尤其是如果你而家係後生，見到
即係後生仔啊，更加唔使怕蝕底，中年人亦都唔怕蝕底。好似老年人，好似我呢啲咧，我當然我梗唔怕蝕底啦。蝕底唔做主嘅節目啦，做呢個節目最蝕底㗎啦。如果真係計蝕底嘅話，你話係咪先？咁就嗱，上一集主題啦，就係頭先講咗嗰幾樣啦，就買呢、個752啦，即係逆向睇跌恒生科技指數2倍啦嘅 ETF 啦，喺香港啦。咁另外就買金啦、買銀啦，或者買7299啦，即係亦都係黃金證券 ETF 2倍啦嚇。咁我相信禮拜一翻嚟都應該執到啲錢㗎啦嚇。咁記住賺多少錢咧？即係唔係我，如果你有買嘅話，如果記住咧就撳我哋 YouTube 下邊啲 link 啦，捐100蚊啦，最少100蚊啦。嗱，其實咧我呼籲之後咧，即係譬如啲網友 Cola 嗰啲 po 咗上嚟啦，多謝你啊！咁真係一日你有捐錢就去呢啲機構，非常之好啊！包括咧呢個香港防癌會啦、兒童癌病基金啦，係咪？善寧會等東華三院一眾啊，包括啲愛護貓狗協會啦，同埋保護環境走數協會啦。咁就希望大家咧就樂善好施啦嚇，就積善之家必有餘慶嘅嚇。同埋 share 咧，我哋節目咧就即係我喺度即係呼籲人哋去捐錢嘅呼籲咧，就俾多啲人睇，叫人多啲人 subscribe 啦。嗱，除咗 subscribe 之外咧，就記住上一集咧就有個網友提我咧就鱷魚提咗我，因為個網友就要求就問喂，你啲節目做完 live 擺上去都冇人知嘅咩？咁我咁記住有個鐘喎，要撳一撳個鐘咧就係click 咗佢啊！呢個第一個即係話狗屎垃圾我 po 出嚟你都叮㗎啦，咁嗰個咧咁你就會 up 即係我有啲 live 做完之後咧咁啊 po 上去咧咁就可能你會快啲知啦嚇。咁啊遲啲知冇所謂嘅，大家講緣分啦嚇。咁好啦，咁啊今集咧主題就係後向點咧咁樣，咁啊後向就嗱咁大陸新聞唔使諗啦，咁就禮拜一我估就恒指一開就低開啦，低開起碼300-400點啦，起標啦。咁啊金我估真係一開就已經去到我目的地啦，係咪？我上次講個目的地幾多啊？Facebook 喺我哋圖表學人 Facebook 嗱，睇翻前幾日就寫咗出嚟啦。咁另外白銀100蚊啦，係咪？咁我相信咧翻嚟已經94、95嘅啦，起標嚇。我話衰啦，我琴晚我就自己我咧就一路買黃金啦，一路買上嚟啦，買到琴晚我就全部平晒倉，睇完頭先呢段新聞，即刻個人老咗10年啦，即係時也命也。不過好彩我都有啲7552咁就喺嗰邊就可以平衡翻啲情緒啦。咁就冇嘅，咁啊黃金其實喺對上嗰幾個禮拜五收高收到尾長陽燭，收到尾咧禮拜一翻嚟都等翻落嚟，我就諗住禮拜一等翻低啲先再買個幾轉，因為冇辦法啦。呢樣嘢又講開咧，就我又覺得幾有趣嘅啫。頭先同啲網友喺度傾開偈，都講開落注呢個問題。嗱，咁如果你買7299咧，咁當然唔會平倉啦。買完之後咪你 Q 佢睇幾時打啦，幾時一打夾上就加埋形態啊，移動平均線啊，咁到達目的地。上一集講過，起碼有5% 升幅，咁即係如果2倍有1成幾唔錯啦，係咪？你買100萬有10萬喎，你買10萬有1萬喎，喂，講真句2-3個禮拜啫喎，喺邊度揾啊？係咪先？咁除此之外，咁但係我就唔係噶嘛，我炒倫敦金喎，倫敦金我槓桿緊100倍啊，100倍喎嚇，咁所以咧即係變化嗰10蚊8蚊咧，其實好大嘅。咁我上前幾集我都同大家講過，即係如果炒孖展倫敦金100倍或者期金嗰啲咧，嗰個變化係幾大。我上幾集已經同大家講解過嘅。咁所以咧，即係做到咁嘅 volume 咁嘅 size 嘅時候咧，如果即係有啲比較理想嘅回報，你唔去 take 諗住，都係我哋就會偷，即係會中意咧，係要偷啲位嘅啫嚇，咁先至咧，即係第一叫攞到盡啦，第二咧即係因為槓桿槓大咗咁多，佢萬一縮翻落嚟就功虧一簣，可能俾你贏幾皮嘢美金，突然間擘大眼都輸晒咁。其實上個禮拜已經發生過一次，咁所以咧就因此咧就，唔好啦，今次都贏翻啲啦，咁啊食咗糊酒先啦，禮拜一買過啦，結果就撞到咁啦。所以一時也命也，上天自有安排，係你就你，唔係唔係你啊，係咪？人生猶如幻中幻啊，就係咁解啦，真係係咪？好啦，咁就不過唔緊要嘅，我相信有朋友買咗7299嘅，或者中意買7299嘅，咁就即係吉正如我上嗰2-3集話
黃金要咬翻上去啦，或者喺 Facebook 裏邊咧 post 咗好多張圖出嚟，就話即係黃金應該係要再爆咗嘢上去咧。我相信啲買咗7299咧翻嚟都應該有可觀個回報啦嚇。咁所以咧就呢一集咧就嗱有可觀回報咧，睇咗一樣嘢。如果你發覺開始熄火咧，咁啊平倉啦，好嘛？嗱咁啊今日咧就最主要信號就同大家講呢樣嘢。至於炒倫敦金嗰啲，嗱啲炒金，尤其是炒金啊，嗱炒金咧，我就覺得去到我嗰個位咧5400咧就要走啦。我覺得會走。咁呢單新聞，我覺得咧就即係就會燒一段時間嘅。當佢一燒完咧，咁就黃金做埋右邊個高位咧，一攤動咗咧，又慢慢碌翻落嚟嚇。咁所以咧就唔好咁亢奮，哇仲唔死係死！禮拜一都得嘅，禮拜一二我都覺得嘅嚇。咁睇住隨着如果個氣氛降溫啊，咁你就自己要識得收工啦嚇。咁所以咧就今日跟進下最主要跟進下呢兩樣嘢啦。好啦，睇翻個黃金圖啦。嗱睇翻黃金先，嗱右呢幅就黃金同白銀啦。咁嗱呢幅圖黃金我 po 出嚟嘅時候就同大家講過啦。嗱 Facebook 裏邊已經寫埋，即係話目標去到呢個5400幾5200幾5240，咁結果禮拜五收5280啦，係咪？我終極就5400幾，咁就識睇就睇，唔識睇唔識睇就算數啦。咁呢個即係我而家睇翻 Facebook 啦，俾大家睇翻已經 po 咗出嚟㗎啦。咁但係咧，你見到 MACD 咧，如果以禮拜五收市啱啱再咬上去，即係話其實咧佢應該係要再起碼要去5480呢啲位嘅嚇。我相信冇乜懸念，一定即係機會嗰個做到嘅機會非常之高啊！咁所以咧嗱，如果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呢個形態保守嘅目標就到咗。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唔係保守嘅，我好 aggressive 嘅嗱，如果好 aggressive 嘅咧就5680。5680，點解我話咩叫 aggressive，咩叫唔 aggressive 咧？唔 aggressive 嘅就係如果我跌落嚟呢個係一個雙底形態嘅話咧，嗱呢個跌落嚟啦，呢個做咗歷史高位啦，跌落嚟嗱撞一條線啦，跟住彈上去跌落嚟做個一個兩個底嘅形態嘅話，第一個目標我哋用第一個短腳啦，第二個用個長腳，但係長腳咧有一堆針喎，咁其實我5400蚊咧，我係用第二隻腳，用呢隻腳。頭嗰兩隻腳，我冇用支針。如果用支針咧，就可以去到會再破新高啊！會去到5680嗱，5680係成個形態嘅最終極嘅目標5680啦。咁你睇，咁啊，如果你買7299就睇住呢啲位，咁就食糊啦嚇。咁至於白銀啦，嗱白銀好靚啦，雙底啦，一個底兩個底係咪破咗頸先？白銀100蚊啦，我自己睇嚇，咁啊。仍然繼續挺秀啊！禮拜翻嚟咧就應該係高開啦。咁高開咧，喂嗱一個問題嚟啦，高開追唔追咧？追唔追啊？俾你追唔追啊？你哋有冇心水啊？如果禮拜一翻嚟黃金高開，你追唔追啊？白銀高開追唔追啊？嗱睇高開幾多啦？如果高開即係一開去到目的地嗰啲位咧，我噏嗰啲100蚊銀啊，咁梗係唔追啦。高開2蚊銀或者高開10蚊、10零蚊、20蚊美金嘅，咁梗唔怕追啦。萬一追完之後縮咗落嚟嘅時候，即係佢剛剛倫敦金講緊炒孖展嗰啲啊，7299冇關係嘅，7299照持有或者甚至乎加注添啊，禮拜翻嚟嗰啲就唔同啊，記住嗰啲完全嗰2倍啊，嗰啲就或者係買嚿實金喎。幾個月前俾嚿實金啊，呢個50安士嗰啲俾大家睇嚇，嗰啲一樣。如果你買嗰啲就唔需要理會點樣啲短期操作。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嘅，咁你就就算如果係高開 gap up，譬如就講金啦，高 gap up 20蚊，你問我金唔啱追，我夠膽追。佢萬一跌翻落嚟，跌翻10蚊咧，我再買，即係話我唔會一注錢買晒，我可能分3注錢買。方向唔會改變啊，方向翻嚟好 firm 啦嚇，咁但係咧，我會等佢落翻嚟嘅時候咧，我分開2、3注。佢哋喂唔係喎，買一個注係咁爆上去點算啊？通常頭嗰2日會禮拜二會升嘅，禮拜3會調整，或者禮拜2晚會有個調整嘅啦開始。嗱呢啲時序好邪嘅，到時如果係真係咁發生嘅咧，嗱咁呢一段咧又會再記錄在案嘅啦。咁我可能喺禮拜3度會調整，或者禮拜2晚開始調整嘅啦啲金或者啲銀。即係如果你中意炒短線或者炒
槓桿嘅咧，就嗰啲時間你考慮。再如果嗰啲時間再創新高咧，就考慮食糊啦嚇。咁呢個就即係我自己個 view 啦嚇，唔代表進行邀約啊。唉，我問你就買唔買啫？我話我買啫，我冇叫你買啊。同埋買嘅時候，我話我講做孖展嘅係好危險㗎嚇，非常危險，會令你傾家蕩產，同埋俾人咧俾嗰間公司揾黑社會追數啊，日日騷擾你，你會精神分裂嘅，千祈唔好制嘅。所以咧7299好啦，交易所就唔會，你個經紀行就唔會追你嘅，係咪？香港經紀行係受監管，證監會監管㗎嘛，係嘛？好啦，咁啊，另外咧，除咗呢隻之外咧，就嗱，日股又即係又俾我扮到嘢啦，係咪？日股就贏到飛起啦，咪贏到即係我都日股咁當然就禮拜一翻嚟咧，就全世界嘅啲嘢都要調整㗎啦，所有即係證券、股票啊嗰啲嘢，咁我預咗嘅，我冇所謂，因為我講到明同大家講過，即係我啊揸長㗎嘛，咁即係揸長啲啦，係咪？咁所以我就唔會理佢，因為我買咗嗰啲股票通常係即係 buy and hold 一段時間嘅，即係唔會話即係除咗727即係7552啊、7200嗰啲有升有跌嗰啲，即係逆向正向有倍數嗰啲ETF 之外咧，其他我都會係咩嘅，我都係會係 buy and hold 嘅嚇，包括台積電啦嚇，包括呢個先前介紹嗰隻叫咩啊？買嗰隻台積電，跟住就係啦，買嗰隻 Netflix 啦，之前亦都即係買隻MLVL 啦，我覺得都係買咗擺喺度。MLVL 我輸緊錢啦嚇，咁都係擺咗擺喺度。咁嗱，而家呢隻 Sumitomo 啦，Sumitomo 哇，即係你氣勢如虹啊，勁啊，勁到冇朋友啊，升到1萬 yen 啊，我買成6000幾 yen 㗎啦呢隻嘢，咁就都一刀咧就咬翻上嚟啦。嗱，但係始終呢隻嘢咧就你問我咧。嗱，出咗啲陰燭啦，係咪一路呢啲長期三角形一破咗，係咪好準啊？就好準嘅。但係始終呢個 P/E 太高喎，即係太快啊，升得嚇。咁我有少少唔中意呢樣嘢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因為始終大家追，不過借住呢單嘢咧，咁有機會再調整深啲啦。咁如果你未買嘅，就趁呢個調整落嚟咪買咯，係咪？一隻就係即係5802啦，呢隻即係我最中意嘅股票啦，到不另外隻7012啦，一隻軍工啦，一隻就係即係住友電機啦，咁啊即係做光纖啊，做日本好多，譬如話伊藤啊，係咪嗰個藤倉啊，咁嗰啲咧就專係做呢一類嘅做光纖啊，做呢個數據嗰啲處理啊，咁嗰類呢啲日本基建嘅嘢咧，咁我相信嚟緊已經好清晰，日本仔已經有高市上嚟之後，已經決定咗係要自己搞嘅，唔再依賴中國噶啦，已經開到口噶啦。咁另外就卡瓦沙奇啊，升翻上去啦，係咪嗱？卡瓦沙奇大家留意下喎，三角形上升啊！咁如果禮拜一翻嚟拱翻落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旗形應該咧就可以繼續嘅嗱，因為成個海灣而家停咗㗎啦，嗰啲油價就會夾上去，咁油價夾上去咧就對日本嗰個經濟咧就係一個不利因素嚟嘅，咁所以咧就日股我相信咧嗰個禮拜一下個禮拜翻嚟咧，全球股市都會大震盪㗎啦嚇，咁可能跌翻幾個 percent 啦，起標啊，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啊，呢幾個 percent 咧，即係跌落嚟嘅時候，我 matter 你係日股好或者係美股好。就係俾你鬧，我覺得係買平貨嘅時候啦。咁你問我就唔係港股喎，嗱港股係港股零計啊，老友啊，港股零計啊，記住啊。好，咁就睇完頭先兩隻日股啦，咁啊睇下啲網友留言，多謝翻啲網友先，因為最緊要即係你哋嘅支持啊，就係我嘅動力。你哋做啲乜嘢咧？就係咧樂善好施啦，喺度即係不停去捐助啦嚇，做捐獻啦。好啦，咁就睇一睇嗰個留言先啦。咁原來啱啱睇到喎，喺大陸睇到咗，原來即刻咧由呢個敍利亞大巴士價翻北京嘅機票炒到上20萬一張咯。又話唔驚，只要你有中國護照就可以，唔使驚帶你翻屋企嘅咩？乜要20萬嘅咩？唉，真係信佢一成雙目失明啊！
嘥鳩氣啊！真係，屌你咪係啲咩藍絲白族嗰啲咁嘅紅藍僵屍先係信嘅。不過其實佢哋冇所謂嘅，佢哋都為着數嘅啫。你當佢真嘅，你當佢哋真係忠心耿耿習大大唔好玩啦！習大大就話其實裏邊最多兩面人啊，就全部呢啲都係兩面人嚟。兩面人啊，唉，兩面人真恐怖。好啦，咁就另外咧就係啦，Netflix 啊，琴日爆上去喎，升咗10幾 percent 喎。嗱，我話82蚊買啦，我喺呢度嘅時候啦，咁大概係先係1、2、3、4、5、6、7、8、9、10，即兩個禮拜前，個零禮拜前82蚊呢啲位咧，我買咗呢隻咧，我話呢隻好似就嚟見底喎，結果啊真係又俾我咁好彩，又即係喺啲技術工具裏邊又揾到啲端倪，咁就結果琴日爆上去，升到上去95.8啊，幾唔錯啊，升咗10幾 percent。非常開心啊，係我82蚊買，升咗14蚊，幾唔錯，幾唔錯。咁啊，另外咧就係啦，大師兄翻嚟嘅就係川崎重工啦，因為之前咧就拱咗上去之後咧就有少少回吐，而家又上翻啲啦。咁另外南方做空嗱752呢個就2月26號啦，兩日前即係又開始行啦。咁就前日第一蹬落嚟，咁啊琴日咧就第一蹬落嚟，但係都係高收翻啊，咁就幾好啊。咁禮拜一我相信應該有料到咯。好啦，咁就另外就冇乜特別啦。我 post 啲咩 post 啊？另外就關於有網友就問NVDA 嗰個啲 earnings 啦，咁亦都我同大家講過，唔使即係你最緊要睇住間公司有冇嗰個盈利個 bubbles，盈利嗰個盈利有冇減速㗎嚇？佢咪 bubbles 先，全部都係市場裏邊。呢啲 journal，即係你呢啲華爾街日報啊、網站啊，咁你啲人寫落去嘅時候，咁你寫呢啲先 juicy 噶嘛，係咪？咁你跌咗落去咪話 bubble 咯？咁其實根本跌落嚟根本同 bubble 冇關嘅，根本只不過話你回退有個大，可能有手貨人平倉啊，咁跌咗落嚟，咁你就因為啲人 fear 有 bubble，咁屌你嘥氣啦，唔好信呢啲啊，獨立思考。咁啊，另外咧內飛啊就守得雲開，咁另外就仲有咩鋪？哇，納米半導體啊，晶片好衰唔衰 ？AMD 我買咗之後，而家跌咗6%，頂佢個肺。我212蚊買，而家200蚊，係佢冇升，不過算啦。我隻呢個內飛 Netflix 咧就贏嗰啲啊冚翻晒有餘啊，咁啊冇辦法啦，係咁噶啦揀股啊。不過 buy and hold 希望可以高啲啦嚇，咁啊遲啲彈翻上去啦。咁呢啲 AMD 都算抵嘅，我覺得呢啲位又唔係真係好貴嘅。好啦，咁我有 post 啦，係咪？咁就2月25號啦，我又買 AMD 啦嚇。咁咧就股王頭啲跌唔使講啦，buy and hold 埋眼冇使煩。好啦，嗱呢個就黃金2月24號 post 出嚟5475啊，明就明，唔明就算。咁當然咧就明嘅知我講咩啦，係咪？咁啊5600係終極目標，呢個喺2月24號都 post 咗，嗰時啲金都未行乜滯嘅。好啦，白銀都係啦，嗱穿咗呢條阻力線啦，係咪？係咪好清晰啦？咁啊穿完之後咁即係咁，梗係繼續升啦。你見到綠色嗰啲我自己買咗啦，咁啊繼續升噶啦，冇辦法。好啦，多謝 Jackie Hero 啊，癌病基金會，多謝 Jackie，非常感激啊。咁就呢個 Silver 係咪 double bottom 嗱？呢啲已經係嗱，大家睇下嗰時啲白銀係87蚊㗎咋，係咪啊？87而家90幾蚊啊，45蚊啊，都話5000安士啊嘛。你買一手贏緊20000美金㗎啦，即係20萬港紙一張㗎啦。如果你買期金、紐約期金或者倫敦紐約期銀或者倫敦銀嘅話，係嘛？我都唔係話銀碼好大嘅，炒金係好黐線嘅就係咁解啦嚇。即係因為佢五千安士一張啊，嗱咁就呢個開始行啦。咁所以咧呢一浸嗱未行之前咧，應該金嗰時仲係喺呢張喺2月21號嘅時候我 po 出嚟啊，應該高過51220嗰時啲金幾多錢啊？5064蚊啫嘛，嗱未死嘅，時間咁耐係咪？因為嗰時有個頭肩底啊嘛，個頭肩底要令到佢爆上之後衝穿整個大三角形，就會再去另外一個層階㗎啦。咁呢個就咁啦。咁所以見到咧就喺2月21號，即係大概個零2個禮拜前一路都係咁樣係呢個方向。咁多謝 Crindy 你捐咗去東華三院啦，咁感激啊，非常感激嚇。好啦，咁就大致上就呢啲係 YouTube 裏邊嗰啲大家嘅留言啦嚇。好啦，咁跟住就講下日股就 update 咗2隻啦，我自己嘅 buy and hold 啦，咁啊圖就靚，不過禮拜一直所講股票都冇運行嘅，好彩我買咗7552啫。咁所以咧嗱，一眾美股翻到嚟，而家講美股啦，咁啊個別我都講嗰幾隻，
即係我中意嘅股票啦。咁不過咧就翻嚟都係跌㗎啦，係咪唔使諗啦，都係冇運行啦。好，咁第一隻咧就AMD 先啦，AMD 我買咗，咁不過咧就呢條線就唔好穿啦，不過睇嚟有機會穿啦。就係邊個位咧？就192蚊嚇。咁你問我自己咧，我自己就仍然都會再坐一會啊！我冇咁快放棄自己，因為始終我買嘅位又唔係太高啦嚇，相對低啲咧，咁就此其一啦。咁此其二，都係買間大方向嚇，咁所以就呢啲位係個底部啦。見到呢啲位係近個底部，個底部就係喺呢度啦，即係 gap up 之後啦，即係講緊係舊年10月啦，跟住11月啦。跟住12月啦，跟住今年1月啦，咁跟住呢段時間嘅底部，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位搏咧，就同頭先即係先前個另外一隻啦，Netflix 啦，NFLS 啊，一樣啦，因為呢隻就更加唔同啦。嗱，因為都係跌一路跌落嚟，啲，我咪上次講過嘅，一路跌嘅時候個成交量開始，如果睇周線圖咧。係啦，嗱，去到尾段啲貨褪大成交量，越跌越多，但係咧跌越低嘅時候，成交量開始慢慢減咧，咁呢個就係即係就快見底嘅一個跡象嚟嘅，短期見底啦。咁結果引嚟咧就禮拜五咧，當然嗰個關於收購嘅故仔啦，大陽燭、大 MACD 將會底部 cross 啊，大成交，咁就希望佢開高啲啦。嗱，呢隻就第一隻，第二隻咧就我自己中意嘅 TSM 啦。TSM 有網友亦都問佢幾時買，我都講過，唉，任何價位都買得㗎啦，使乜煩啦呢隻嘢。所以咧又係借，如果嚟緊呢個禮拜有調整嘅話咧，嗱，台積電咧可以落翻去呢啲位，你先買都未遲嘅。個長期上升通道底部係咪320蚊啦？你話喂，我未必等到咁低喎，咁樣。咁就呢度啦，340蚊附近啦，即係大概30跌1成到啦，最多340蚊附近，咁呢啲位咪買咯，我就覺得唔怕買，因為始終你見到係一個好靚嘅30零度嘅上升，咁呢啲係好靚，佢哋唔係啲急升就換嚟急跌出現尖頂，佢冇出現到嘅，所以呢啲咧即係股王就係股王噶啦，冇得搞噶啦。咁另外有網友就上一集就問 ALB 係咪？ALB 嗱都係一個咁嘅上升趨勢，不過但係咧短期都好似有機會做調整啦。咁就如果禮拜一翻嚟咧，可能低啲啦。嗱，低啲低到去邊度咧？低到去呢啲位咧165蚊啦，165蚊呢個第一關啦。咁你攞條長啲嘅支持線就再低啲啦，110幾蚊。咁你覺得話咁有冇咁恐怖啊？咁樣咁當然啦。穿咗163蚊，你咪避一避佢先咯，低啲先買咧。咁你 MACD 嗱，而家都係牛區嘅，都係一個上升趨勢嚟㗎嚇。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會好低？仍然都係保持住一浪高過一浪嘅狀態。咁所以咧，去到呢啲位165蚊可以試下嘅。如果買咗，我覺得就繼續仍然都係持有，就唔使咁騰雞咁快走住咧。未有信號叫你走啊！好，咁睇下先，佢睇啦，短期都未有人話高位訂貨嚇，咁所以我就覺得未使咁擔心字嘅嚇。咁就另外有一隻我今日咧就及到咧就幾唔錯幾中意嘅，就 Uber。嗱 Uber 咧就又係去到跌咗好耐啦，係咪？由100蚊開始跌到落去70蚊，跌咗30%咯喎，此其一啦嚇。此其二日，當你跌到後段咧，成交量越嚟越縮減啦呢一段咧，即係講緊係今年2月中嘅時候啊，咁所以你見到咧 Uber 咧開始跌到啲貨俾人揸晒出嚟咁滯嘅嚇，咁跟住咧就開始出一堆陽燭，咁啊短期裏面出個雙底成交量開始有翻啲，咁 MACD 喺底部 cross 可以即係嗰個調整開始啦，將會開始啦。咁嗱呢個就 Uber 嘅周線圖，亦都周線圖見到一條好長嘅支持線，見喺呢度啊，我而家箭嘴呢一條啊。係嘛，到咗底係嘛？咁所以如果禮拜一借呢個戰爭一用縮一度嚟低開咧，咁就亦都可以借佢嚟買平貨嘅嚇。我又覺得可以諗諗㗎呢隻嚇。咁所以今日標題咧就係即係戰爭一用呢個咧就即係戰爭入貨啊。不過唔係港股喎，係因為點解跟住講港股啦？好啦，港股啦，恒生指數。嗱，恒生指數今日個頭肩頂係咪真係成功咧？
咁有機會就借呢單嘢一用，咁就將佢咧就拱落嚟得唔得啦？咁有機會睇噶啦。嗱，個頭肩頂啊，係咪頭呢度啦？左肩啦，右肩有兩嚿啦。咁如果禮拜一翻嚟跌穿頸線嗱，記住喎，跌穿頸線要有成交配合話嗱，記住啊呢個。咁但係記住，亦都記住第二樣嘢，就算呢個頭肩頂出現咗咧，你唔好睇太低啊，唔會太低嘅。呢條阻力，呢條支持線好大嘅，25,000點，跌5000點到嘅咋，即係跌到25,000點，跌千零點嘅咋，你唔好諗住好勁啊，唔會㗎。所以咧，恒生科技指數咧都有類同嘅故仔啦，即係我自己買咗隻啦，買咗隻嘅恒生科技指數，即係我自己買咗7552啦。咁呢隻嘢咧就如果禮拜翻嚟低開咧，佢 MACD 入咗紅區將會加速嘅嚇。咁呢隻會跌得會再快啲。嗱呢隻咧就跌又唔同喎。呢隻係出一隻巨型嘅頭肩頂形態喺度，好巨型喎嗱呢個。呢個係大頭，呢邊一堆左肩，呢邊一堆右肩，頸線破咗後抽再落，係一浪低過一浪喎。咁如果恒生呢個科技指數咧，最高6700，下邊你話喺呢啲位係5200嘅或者係1500點嘅話咧，都幾唔錯啊，都差唔多可以落翻4000點喎，落翻呢啲位喎嚇。咁所以咧呢隻點解我中意呢隻話睇跌呢隻咧就咁解。如果禮拜一殺落嚟咧，咁就可以即係再持，我自己就會再持有一段時間啦嚇。反而就唔係鬧喎，因為如果睇翻700啊、9618京東啊、9988嗰啲圖好鬼醜樣，包括1810小米啊、1211比亞迪嗰啲啊，即係肉酸到不得了啊！咁當然1111唔關佢事啊，咁但係即係整體上大陸嗰啲股票嗰啲大企業咧，IT 嗰啲啊，都係暗淡啊！唔好咁容易，冇咁信話低位平啊！啲人就話喂，而家騰訊抵喎，騰訊而家嗰個即係 P/E forward P/E 講緊10幾倍喎，即係差唔多20年最低喎，10幾年最低喎，好信啊！佢低處可以再低嘅，知唔知啊？炒大陸股唔係講緊價值投資法，已經唔係講緊你個咩嘢平買抵唔抵買，我唔覺得係用呢一套，唔 work 嘅，形態都唔 work 啦，技術分析都唔 work 啦，係咪先？咁有咩 work 啦？咁就所以我唔會嘥時間啊，不如低啲買翻啲頭先噏嗰啲正股票嚇。咁咧就我就翻今日咧嗱，今日我就喺誠品咧台北就買呢本書喎，量價操作法嗱，量價操作咧即係 volume 同 price 咧嘅關係。呢啲書咧台灣咧好嘩眾取寵啊，有好多個版本嘅。咁類似咁嘅書我見過好多本嘅，咁我曾經買過一本，就類似其他嗰啲咧。咁但係呢一本講成交量同埋價位嗰個 combination 咧幾唔錯，我覺得幾 pro 啊呢條友啊，咁所以等我睇晒先啦嚇。我揦一揦佢裏邊咧就即係幾唔錯幾 pro 咁，我就即刻買咗佢，抵啦390台幣，即係80蚊港紙，85蚊港紙。咁佢就講到有啲書話咩靠幾根陰陽燭就可以賺1億，咁呢本就讓我股票賺3倍啊！呢啲嘩眾取寵嘢啫。不過我就唔係因為我中意，我俾人吸引住咧係呢兩個字量價，成交量同價位嘅關係。成交量同價位嘅關係咧係非常之重要，我覺得係即係炒嘢裏邊咧喺金融市場裏邊嘅精髓，呢條係即係最緊要嘅關係 ，most important relationship。因為冇錢係買唔起一隻嘢嘅嚇，你買一隻嘢必須有錢。咁如果係嘅話，你嗰啲八字嗰啲創業板嗰啲夠大把形態啦，咁但係冇成交噶嘛，冇讀，所以技術分析就唔 work 嘅。技術分析咧一定要人多參與，成交量要夠大，咁你先至咧準程度高。咁我另外買咗兩本書喎，嗱，呢個我翻去睇嘅，呢個就叫做半導體產業鏈，即係講咩叫半導體啦，一粒晶片點樣設計電腦，咁日本仔寫，咁裏邊我覺得幾有意思嘅，真係好 in depth 睇下。嚟緊嗰個市場點樣變化啦，同埋即係每一個環節裏邊，尤其是因為台灣咧係做好多呢啲嘅加工，即係做 foundry 嘅，即係做加工嘅，咁即係落 order 俾台灣仔做，即係設計電腦啊，設計就係做電腦板啊，咁所以咧就其實如果你夠膽買台股有好多台股嗰個升幅仲好誇張，不過台股始終我就我唔會買啦，我買日股啦嚇，台灣始終都係有個計時炸彈嗰度啊。咁啊，另外一本咧，我覺得幾唔錯嘅，呢本咧就
介紹下啦，叫理戰啊。咁頭先有網友就問呢個ALB 啦，就全球理抗啦。咁我相信呢本書裏邊咧就未開封啊，啱買翻嚟。咁裏邊咧就我相信有一圖咧就講一啲關於全球即係嗰個邊個係牛耳咧，譬如 ALB，其實 ALB 係全球最大理抗嘅 consortium 嚟嘅。咁就大陸啦，喺玻利維亞喺秘魯啊，或者係喺巴西啊，或者係即係喺中亞呢啲地方係好多啲雲廠。我想知多啲，即係呢一個，因為 ALB 喺好早嘅時候咧幾百蚊我係買過，咁跌咗落嚟好低位，我唔夠膽買翻。其實我係錯失良機，而家 ALB 係升翻晒，咁所以我覺得我要等佢下一次調整嘅時候咧，就要再跟真正咧，我要捕捉到呢個啲機會，因為因為我相信咧，因為如果我1年前睇咗呢本書咧，我相信我夠膽去買落去嘅嚇。咁當然啦，即係睇完之後，我都會喺節目裏邊分享下裏邊嘅資訊啦嚇。咁我幫你睇啦，唔使驚啦。我自己因為已經冇嘢做啦，失業啦，咁啊失業嘅人咧就多時間相對比較多啲啦。咁就所以咧就睇完，希望有少少幫助啦。因為始終嚟緊，你喺地球裏邊咧好緊要嘅。地球裏邊最緊要係咩嚟緊？行20年火運啊嘛，火運即係電，即係火啦。但係電唔係製造電啊，製造電係反而係已經係越嚟越易啊。核能又可以做電，風能又可以做電，係咪？水壩又可以出嚟做電，用呢個潮汐漲退又可以做電，太陽能又可以做電，係嘛？北交叉哇踩個單車又可以做電。儲電先係最緊要嘅關鍵啊嘛，做咗出嚟要儲啊嘛，所以電車要儲電，要叉電嗰個先至係嚟緊所有嘢勝敗係講緊你嗰個電嗰個儲存量、儲存時間、儲存嗰個即係係啦，儲存個時間同埋儲存個量，呢個先係贏輸呢件產品贏輸嘅關鍵。咁所以咧，等我嘥啲時間睇下呢本翻譯書啦，作者叫做 Ernest Steiner 嚇。咁今日咁多，記住咯，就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就介紹俾啲朋友啦，多啲人可以睇到，即係聽到我呼籲去捐最少100蚊啦嚇，去俾兒童癌病基金啊，呢個香港黃藍會東華三院香港善寧會。好，今日咁多，咁啊拭目以待啦，下個禮拜一、2大時代，好係咁先。